醉生夢死嗰一位意中人，我都未曾見過佢㗎。秀才咯，你唔使咁傷心啊嘅，我見你多情多義，相信皇天不負有心人，你始終都會見到佢嘅。仲邊度有得見啊？佢已經死咗啦。見過啩？冇見過㗎。見過你？未見過咧。見過咯。都話未見。姑娘，你就夠得意㗎啦噃！人哋明明未見過嘅，你夾硬監我話見過嘅都有嘅。不過人逢失意後，知己就最難求㗎啦。一個人傷心起嚟啊，真係見到個影啊，都易得將啲傷心往事冚唪唥講晒俾佢聽嘅。姑娘，你又真係好嘅，你肯同我傾下講下咁樣，我而家真係當正你好似我知己一樣噶啦。知己啊！我嗰位意中人，佢叫做謝素秋啊，佢寫俾我啲詩真係寫得好好噶。唔啱，我攞俾你睇下啦。我唔睇啦。你唔睇啊？咁我一首一首讀俾你聽啊！我都唔想聽啊你。你唔想聽，你唔想聽，我都要監你聽噶啦。有一首寄情詩，寫在銅線帶上，傳遞在荷花般，定交在錦官城。佢話情意的沙翠。見相思人，檐下相思令我有一首華燈嘅分夢難成啊！收割年歌不令分夢難春。奇怪，素秋俾我嗰啲詩，我從來都未俾人睇過喎。點解姑娘你識得同我續埋落去㗎？我呢句就係你嗰句嚟。係啦，誰料到天明我都係估下嘅咋，而且歸國情詩大多如此，我都係估到嘅啫。乜你估㗎咋？係啊。咁真係啱啦。呢一首就最不長㗎啦。佢話明啊噃是桃花，只博是人情，今日只想桃花，各似秋涼令。手記心情寫在紅荷花，花紅水結頭，都夜無眠奇怪。剛才嗰句你就話靠估啫，呢兩個又撞得咁啱嘅，你梗係食飯神仙啊頂啦！秀才，所謂有心人所見略同啊嘛，何況聖人有云益則對眾，咁我中其一又何難中其二呢？我都係估到嘅啫。乜你又係
靠果㗎。係啊，咁真係啱咧。啊，我哭一對10分情，只留得1分話俾。我靈啊！